Hello，我係美聯嘅 Katy，我哋依家睇一個迎海16座高層對住海星灣靚景嘅2房半賣盤。飯廳坐喺度都可以見到海星灣個靚景。我哋先望咗個沙灘先，呢度就係出名嘅海星灣啦。依家係潮退，呢邊向東，朝頭早可以望到太陽。依家係下午5點幾，所以就係背光嘅。客飯廳分明，呢度就係入口啦。呢個係儲物室，攞嚟做咗呢個工人房同埋儲物櫃。對面就係廚房，廚房可以一邊洗菜一邊望到海星灣嘅景。我哋去睇下房間，細房、主人房。見到擺咗個5尺床，都仲有一個，其實呢個可以擺梳妝台，跟住一個好大嘅衣櫃位，跟住洗手間，呢度仲有個工作平台，可以通風擺雜物嘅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